哋同時咧邀請埋我哋嘅星級主持 CDO Ivan 陪同一齊上台，掌聲歡迎。為咗一次喜悅嘅掌聲，我哋嘅星級嘉賓蕭敬騰先生 Evan， 俾掌聲 Evan， 哇！多謝你哋歡迎我哋啊，多謝晒。請坐。哇 Evan 啊，真係 hello 咁多位呢個宏美嘅精英們，你哋好啊！俾掌聲你自己先。好嘢。一入到嚟咧，嗰個磁場已經好犀利啊！我係感覺到咧，下邊嘅全部都係幫人 plan 人生嘅一班高手喺度。我哋咧在座好多咧 financial planner 啊，好多我哋 financial advisor 喺度咧，絕對咧可以幫我哋啲客人咧計劃人生。咁啊，轉頭咧你完咗呢個 session 咧，未完㗎，你留低啊。係。咁啊，我哋會揾啲 financial planner 嚟招呼。有冇你點幫我㗎？咦，幾個就唔係好多。你唔好搞到騷動佢湧晒上嚟啊！係Evan 啊，我就有個疑問啊，點解你今日會請咗我嚟做嘉賓嘅咧？其實我哋啱啱咧就贊助咗 TVB 嘅節目啊嘛，咁啊你一定記得啦，即係他們的澳洲假期。有冇睇過你哋？有。大家睇畫面啊，3位主持最靚仔邊個咪請邊個啦，啱先？有冇請錯人啊咁樣？哇！你啲掌聲唔夠熱烈啊！最靚仔呢個梗係請多個啦，啱嘛？咁我就當仁不讓啦，3個當中我的而且確係顏值嘅擔當嚟嘅。坦白，你夠坦白啊！真係你夠坦白啊！嗱，喂，阿蕭你上到嚟我都同你 selfie 翻張啲，點解咧？因為有啲同事咧話我咧淨係同嗰啲靚女嘅客席嘉賓去 selfie 啊，其實個答案唔係咁樣嘅，佢哋誤會咗我靚仔都啱嘅。其實我陣間打開你嘅電話，我睇下相簿就知㗎啦。係咪？唔好搞我電話，我哋個 selfie 啫你。連埋啲同事一齊嚟啊！睇唔到嘅你而家。嗱，我嚟一張嚟，我都係 selfie 高手嚟。我大家揮手舉手啊！我見到你哋啊，準備1、2。嗱，你問Ivan攞相啦，陣間啊！我已經刪你㗎啦，有㗎啦，全部都。喂，俾掌聲阿蕭啊！我哋影 selfie 咧，其實手好長嘅話。喂，咁開始前咧，不如我哋同大家玩個遊戲啦。咁啊，蕭你都一齊玩啊嘛。咁啊，我哋啲遊戲咧叫做10秒人生測驗啊咁樣。咁啊，等一陣咧，大家望一望個畫面，咁啊睇下咧邊樣嘢你大家最頭痛啊咁樣有4樣。咁啊，我哋就舉手啦，叫啲同事係咪？咁啊，邊樣嘢令到你最頭痛咧？嗱，如果係第1嘅，收入唔穩定，你最頭痛舉手啊！冇人舉手，你咁好生意同事嘅，收入梗係穩定啦，係咪先？叫得高手，叫啲手咪醜鬼啊！收入咁高。第2，家庭責任重咗，都冇問題。唔係喎，等緊喎佢哋。等緊。第3，驚有病意外冇準備，有幾個同事有啦。第4，以上全部啊，以上皆是。好齊心，大家都揀咗4上街市。咁我問下你阿蕭，咁你揀邊樣啊？其實咧，如果你揀4，首先我恭喜你哋先，你哋已經由呢個少年模式咧，已經變咗去到呢個責任爆燈嘅模式㗎啦。不過你哋放心啦，你本身都唔孤單咁多人，但加埋我啊，我都係揀咗4嘅，其實係，即係以上皆是。因為以前咧，可能喺2年前仲唔係好耐之前啫喎，可能我會揀1嘅。我覺得依然後生，依然可以去搏殺，去繼續去衝啦，因為我哋嘅工作。即係如果我哋隨住個樣去變化㗎嘛，係嘛？如果你唔再靚嘅，可能你唔會請我啦。你個樣見咁多年都係咁靚仔㗎，俾掌聲蕭啊！喂，好似繼續。多謝先啦。咁而家我揀咗4啦，但係揀4之餘咧，我都仲會問自己一句咧，即係如果touch wood，即係 touch wood，今日我有啲咩事發生咗，咁我屋企仲行得順先。喂，你一嚟咧就去到啲咁 serious 嘅題目咧，係啊，要問啊，真係都。唔係我哋個 plan 嚟㗎，咁我哋不如咧，你講開屋企，唔好講產品住先，講下你屋企先好喎。其實大家想唔想知道阿蕭多少少屋企嗰啲嘢啊？想聽屋企嘢啊？生咗小朋友啊咁樣，咁啊結婚啊，講屋企先啦，唔好講產品住啊。頭先咁多同事講緊，其實咧，其實我今日咧真係首先多謝宏美邀請我嚟先啦，再加上其實我自己本身今日係都幾唔得閒，因為咧啱啱翠如咧亦都
飛咗啦，去同阿洪永城去咗呢一個歐洲。佢都係為咗頭家啫，一個月，仲要去埋埃及，咁就得我自己一個咧就湊仔，所以其實而家真係好攰，係我嗰日攰到咧係我早兩日啱啱做完一個魔音女團啦，大家可能嚟緊好快聽到呢個節目㗎啦。咁魔音女團嘅主持翻到屋企已經係即刻瞓着咗，因為全個晏晝就係會照顧個仔，同埋之前嘅嗰晚我仲要去凌晨車阿翠兒去機場，咁所以哇真係好攰好攰。你喺嘴角流露咗啲不滿喎，你好似。大家大家都 send 俾翠兒啊嚇，大家都想睇到佢兩個嘅旅遊節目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所以我嘅感受係微不足道嘅。最驚觀眾出嚟睇下。但係即係講真啊，其實喺家庭上嘅角色咧一路都演變緊㗎嘛，其實自己嘅責任都唔同咗，其實啊，比陣時。都係㗎，其實咧以前就都算係我話事啦，即係但係而家太太即係有咗 BB 之後咧，其實我已經係哇唔知去到邊度啦，已經有時我嘅地位可能係細過姐姐㗎，好似係。佢嗌佢做嗰啲嘢咧，倒垃圾嗰啲，佢唔嗌姐姐去喎，佢係嗌我去喎，因為姐姐負責睇住個 BB。咁倒垃圾，好啦，倒垃圾，使唔使幫我姐姐沖埋涼咧？我想。你簡直係家庭之間嘅核心啊！核心啊！不如咁講，雖然呢個地位跌咗咧，但係其實我責任心我覺得大咗，而家個心咧係好踏實，因為以前即係自己一個啫嘛，就係為自己諗。而家係你係有一家人等緊你去諗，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唔同咗個心態。嗱，但係即係除咗屋企忙之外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你自己事業都好忙啊嘛。咁啊，我知道咧你忙好多嘢喎，近排啱啱咧就內地搞咗音樂會啦，咁啊基本上事業又忙啦，又要拍劇啦，又音樂會啦，咁啊屋企又忙啦，咁啊雙線升級喎，即係屋企同埋呢個家庭都升級喎，咁啊其實即係點兩邊都兼顧啊，小凡。其實真係好開心呢個仔仔出世咗之後咧，其實真係嗰個工作量咧突然間乜嘢都唔同嘅工作都嚟揾，即係本來我以前唔會做 MC 嘅，但係而家我又係好多公司嘅節目我係會做 MC 啦，咁亦都唔會諗到自己可以喺一個4000嘅人體育館度開演唱會啦，咁又發生咗喎，所以係我好多工作係接踵而嚟嘅。因為我記得我喺佢哋出世前咧，我通常都係拍劇為主啦。咁我自己又記啲咩咧？通常係記台詞啊，記下走位啊咁樣。咁而家拍節目咧，就要記下嗰個一個人自己做 MC，背好多稿，其實真係好難背嘅。咁但係我而家我仲會記得我個仔幾點鐘要食飯，幾點鐘要飲奶。以前最驚咧就係拍嘅 NG 啦，因為 NG 就嚟過啦。而家最驚係聽到佢夜晚喊，因為唔知佢係咩唔舒服，會驚我係點樣？因為如果佢喊咧，我隔離嗰個咧個眼就會過嚟，咁就望住我啦。BB 喊第3聲咧，其實我已經掀我張被；第6聲我已經坐咗喺床邊；第9聲我已經門口過去睇佢。所以即係會係唔同咗好多啦，係。所以真係事業同埋屋企都好忙啊！咁咪俾掌聲啊，小啦，係嘛？都係大家都係家人去打拼嘅啫，我覺得係。我哋 Midnight 都好多大型節目需要揾MC 㗎，小啊，都要邀請你啊，遲啲。哦，呢啲咁啊，喂，咁其實咁忙，咁有冇啲 me time 啊？其實即係點樣可以減下壓咁樣咧？即係事業屋企都咁忙啦，咁仲會有啲 me time 㗎嘛？冇 me time 㗎，得 D time 㗎啫，全部一齊發生都係，即係都係同老婆一齊，每朝都係由朝起身啦，我諗嘅時間都係我諗大概9點零鐘起身就一路同佢玩到中間佢瞓晏覺，餵晒嘢食啦，沖晒涼啦，跟住就可以唞一陣，自己食啲嘢。但係佢通常咧9個字就即刻起翻身啦，跟住又要再玩全日，玩到佢瞓覺為止。咁就從來唔會有 me time 啲人喺我出現，喺我身邊出現。但係多謝翻宏美今次 sponsor 咗我哋呢個他們的澳洲假期咧，即係令到我有2個星期嘅一個真係假期啦。雖然我心係好唔想離開，但係我身體係好誠實嘅。我喺澳洲係真係玩得食得好開心嘅，即係同我2個兄弟我哋一齊去滑雪啦，一齊玩雪橇喎，仲有真嘅雪橇片喺前面拉住我哋喎。跟住我哋又去龍蝦廠食龍蝦啦，跟住我哋又去咗唔同嘅一啲景點，即係嗰2個星期咧，好
開心到不得了。但係咧，我係為工作嘅咋，我唔係真係，我真係好掛住屋企㗎，呢度講翻先。我好驚呢片段，老婆話：哇，你真係幾開心喎，你好盡情喎。呢個就唔係嘅，係為咗事業打拼嘅啫，我都係為頭家就玩得開心。正所謂解釋即係掩飾。翠如去1個月之前，你都爽咗2個禮拜。我爽咗2個禮拜，你都爽1個月喎。係咁計嘅。咁喂，其實都呢啲 business trip 咧都係真係會 generate 到啲 me time 嘅嚇，即係我都有呢啲 me time。我都想聽下你啲 me time 係。唔好訪問啦，我成日都打歌瞓啊，打歌。冇啲咁事，冇咁事，我都係勤奮工作㗎。喂，咁講咗咁多關於家庭嘅嘢啦，阿蕭，不如我哋又入少少理財嘅題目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其實即係你自己有冇諗過理財或者家庭保障，你自己點睇呢個 topic 咧？嗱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以前嗰啲叫理財嘅規劃咧，真係好遠嘅，我覺得係第時得閒先算啦，因為擺喺面前嘅工作咧就怕冇啦，因為其實我哋每一日嘅戲，每一日做嘅 MC，其實我哋已經有好多嘢要記，我哋真係其實唔係有咁多時間咧去規劃嘅。咁但係咧，自從有小朋友放產假嗰段時間咧，即係發現咗一個好殘酷嘅事，有時啲風險咧，其實唔會等你準備好先出現，所以先至要為自己好好將來打算一下。其實我哋好多客人都係咁樣嘅，其實因為佢哋一路咧就進入唔同嘅人生階段啊，其實就咁唔同階段咧，可能又需要有唔同嘅規劃咁樣。咁通常你即係同屋企規劃嗰陣時，會諗邊幾樣嘢咧？其實都首先係個收入先啦，個收入好緊要啦，跟住係哇，我自己會唔會有時間諗呢樣嘢？同埋我會諗，咦，如果我老咗之後咧？我會唔會需要我嘅小朋友調翻過嚟照顧我啊咁樣？因為大家都明白啦，呢個環境啊，好多嘅地方政治啊，所有嘢都轉得好快，即係自己好辛苦揾錢嘅時候，都希望嗰嚿錢可以係做到呢個財富增值一個動作啦，亦都係希望可以咧自己唔使做嘢休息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好長遠穩定嘅收入啦。因為而家咧我自己個感覺就係咧，我每日會揾到嘅錢 ，OK， 我喺度擺喺個袋度，擺喺個袋度，但係咧嗰啲無形嘅價貶值啊，係好似令到個袋下邊咧係有啲窿咧跌緊出嚟咁嘅，所以真係要靠大家，要靠晒在座嘅所有嘅高手，幫呢啲窿去堵塞住，令到我哋嘅財富真正係可以增值到咯。正所謂宏利幫到你啊！你今日嚟到呢度啱啊，其實咁其實頭先你講嘅其中幾個 point 咧，都同我哋好多客人相似嘅，其實佢哋都係諗咧就係點樣財富增值啦，啲錢點樣可以即係越滾越多啦。但係穩定性亦都係重要，其實亦都係好多客人諗緊嘅。咁其實客人咧，佢哋喺進入唔同階段咧，亦都有唔同 planning 嘅。譬如舉例結婚有唔同階段啦，跟住成為新手父母啦，有唔同嘅階段啦，咁樣事業更上一層樓有唔同嘅階段啦，咁中間咧亦都開始越嚟越多呢啲計劃或者 planning 咁樣。咁但係有啲客人咧，一路 plan 咧，又開始慢慢會諗喎，喂，開始打算退休生活啊咁樣，你自己又有冇諗過早啲退休咁樣呢啲題目啊？其實即係實不相瞞啊，喺2年前嘅時候，我經已同阿翠一齊傾緊我哋退休嘅生活，而且會係好快發生嘅。因為覺得喺電視台工作咧，即係好多時間咧都會喺個精神、成個心靈都喺個工作上面。可能你拍一部劇有半年嘅每日嘅大概18個鐘頭，你都係喺一個角色入邊，其實你唔係做緊你自己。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哇，其實當然我希望好多嘅經典嘅劇集可以俾到大家睇，大家少諗翻，哇拍下有一年真係好快就冇咯。但係其實我哋自己又傾咗好多將來嘅計劃，唔想話去到自己即係又行得唔係好順啊，或者係可能攀個山又斷晒氣咁樣情況底下就先至去啦。咁因為我哋結婚嘅時候咧，我哋應承過對方，我哋要去環遊世界一次嘅，就係翠帶我去嘅。咁所以因為我咁嘅旅遊達人帶住我行呢個世界，我相信咧睇到更加美好嘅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係會諗呢樣嘢。但係咧，當燒烤蝦出現咗之後咧，就突然間咩都唔使諗啦，成個夢即刻醒晒啦。啱啱諗緊喺邊度玩緊，睇緊呢個動物遷徙嘅時候，其實佢已經賴咗屎啦，就要去活檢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我而家啱啱先至1歲啫喎，講緊1歲啫喎，我已經體驗到咧，即係作為人父母嗰啲叫長憂99嗰種感覺。
所以咧，而家我要再重新去 plan 個退休嘅時間，但係咧計劃退休咧係一個未雨綢繆嘅重要一步嚟。咁啊冇啊，好簡單啫。嗱，你個仔1歲啊嘛，係咪？咁啊讀大學咧，讀到21歲左右，咁所以咧20年後退休都差唔多啦，係咪應該？知唔知我幾歲嘅你哋其實？我大家試下幻想我後生嘅時候幾多歲認識我㗎？你哋係？跟住過咗幾多年你就計到我幾多歲㗎啦？不過好彩咧，你今日嚟到宏利。如果有我哋宏利嘅 plan 咧，你唔使20年都可以退到休嘅應該。係咪得唔得？我想5年後搞掂喎。有冇信心先？俾啲掌聲先好唔好啊？我想5年後真係可以同佢去環遊世界喎。睇下你買幾多錢落嚟啦。我都有2個小朋友。我啊唔同啦，一早已經擺錢入嚟運動。哇！咁所以我咧就唔使咁擔心啊。你就爽啦！我大仔已經入大學啦，唔經唔覺已經。咁所以咧都係擔心你要努力揾錢嘅。不過呢班同事咧勝在咩咧？勝在生意好。咁所以咧對於我儲錢都有正面幫助嘅。其實我係俾掌聲佢哋啦。所以你要多啲創紀錄啦嚇。你越講我越羨慕你個仔。首先入咗大學添啦已經。我個仔而家先啱入 playgroup 啫。大學同 playgroup 我仲有好耐，同埋我發覺咧香港教育咧嗰個消費真係唔平嘅，即係你想揾間嘅呢個學校咧，其實佢幼稚園嘅時候其實都講緊可能係1幾2萬蚊一個月，咁啊仲要係累加上去喎，所以如果我財富我唔增值，我點追到個學費增值啊？越講你越有需要幫襯宏利，真係好快呢啲咁啊！唔係我都唔嚟啦，要啊！嗱咁你而家呢啲同個仔呢啲甜蜜時光嚟嘅，即係我仔入咗大學，但係唔理我啊嘛，係咪？你個仔你錫你啊嘛，咁所以開心嘅，開心嘢嚟嘅。我盡量 enjoy 啦，盡量 enjoy 啦。所以我真係要請教咁多位嘅一啲專家啦，即係因為我發覺咧，我個人去到唔同階段啦，即係由我單身啦，去到咧結婚啊、拍拖啊，而家有埋小朋友，個心態係唔同咗嘅。以前就係諗住個搏字嘅啫，但係而家發現咧穩定啊，原來係一種好勁嘅能力。嗱，其實我哋今日推出嘅一個年金計劃咧，咁全新推出一個新嘅計劃啦。咁好多人一聽到年金呢個名咧，就諗住喂年紀大先買嘅喎年金，咁又或者即係我咁後生又唔需要啦咁樣。其實絕對唔係咁樣嘅事嚟嘅喎。你點睇啊，蕭啊？以前我都誤會咗嘅，我而家明啦，即係年金唔係等老啊，其實佢係趁你後生嘅時候幫你製造一條唔會斷嘅一個收入渠道嚟嘅。所以你話如果每一個月咧都有一個固定嘅收入入咗嚟，個市場點震，我心都唔會震到我心度咯。你簡直係一語道破咗我哋新產品個重點啊！俾掌聲啊！見咗，因為我成日望呢啲講嘢，我望你哋先嚇。Hello，好 ，Ivan 繼續。喂，我原本想喺呢個位賣廣告嘅，咁其實都唔使點賣廣告，咁我原本想賣廣告。我哋今日全新呢個新嘅產品 GSA 啦，其實係設計初心咧就係製造一個長期方案啦，可以製造咧穩定嘅現金流。咁我哋一句説話你要記住啊，終身派一世咧都有錢收啊！哇，好聽添啊！終身派一生都有錢收喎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如果一世有錢收個心同埋個人即刻定咗一半啦，可唔可以講多啲關於呢個 plan 嘅嘢咧？唔係廣告嚟㗎，我想聽㗎。你哋都識㗎啦，其實你哋都知㗎啦，係咪啊 ？GSA 我哋派幾個同事嚟揾你，我哋下個禮拜1就可以出到 proposal 㗎啦嚇。我哋全新嘅推出嘅計劃咧，就係叫做宏瑞啦，終身即期年金保險計劃，英文叫 GSA 啦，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係啦，由第一個保單月結日開始，第一個保單月結日啊，俾完錢之後咧1個月，保證每月咧派發入息，而且係終身咁樣派，真係做到咧終身派一世咧都有錢收啊！即係話就算有一日決定我真係退休啦，我去環遊世界，或者我下樓梯湊仔又唔使做嘢啦，條數一樣照入嘅，點都係照入㗎啦。同埋一路咧嗰個錢咧可以直情係直入去你嗰個戶口嗰度啊。咁好似出糧咁樣，係一個穩定嘅出糧戶口咁樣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最緊要快啲幫襯我哋宏利啦。而且咧我哋呢個計劃咧嗰個適合嘅年齡層都好闊嘅，其實就40歲以上一路咧去到85歲都可以買嘅呢個年金。
金產品。咁同埋今次咧，我哋就唔止推出一個版本啦，仲有一個雙版本嘅設計。咁變咗咧，因為我哋發現咧，客戶咧需要即係有唔同嘅選擇啊。即係好似你太太咁樣啦，買手袋都唔會買一個啦，係咪？買鞋又唔會買一對啦，係咪嚇？講起呢方面嘅題目，你有冇啲身同感受㗎？佢又好慳家嘅，大家識佢都知。嗱，我哋咧今次呢個計劃咧有雙版本，咁啊兩個唔同版本，一個叫做二選啦，一個叫盛享啦咁樣。咁啊二選咧就係提供較高嘅保證匯入息啦，盛享咧就有一個較高嘅 potential return 嘅，有個 upside 㗎。咁啊，所以適合唔同嘅客嘅需要啦。咁即係話係即時有錢收，終身派。仲可以因應自己嘅一個需求去揀呢個叫二選同埋盛享嘅。咁老實講啦，即係呢啲絕對就唔算係投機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幫自己將來係買一個安心啫。即係而家嘅夢想咧就唔係咩發達啦，其實係要穩啫，夠穩定，唔使驚啊。都唔係嘅，都要發達嘅。都要發達。要穩定係要發達嘅。發得嚟再穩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啊，其實頭先啱啱你講開譬如你提到啦，唔係投機咁啊。投資或者財富增值咁樣啦，其實另外一樣嘢，呢個年金產品都好重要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叫鎖定中期紅利嘅一個特點咁樣。咁啊，每年咧就最多可以鎖定 10%，咁即係代表咩咧？即係話喂，如果個計劃做得好，咁啊個回報賺到咧，咁啊可以鎖定嗰個回報㗎。住先呢個真係好好聽喎呢個，即係個市好嘅時候就有錢袋，個市差嘅時候咁我又唔心痛。咁做到咁，其實已經贏咗一大半嘅咯喎！你都好聰明，係咪好聰明啊？我係咁理解係咪？係好聰明嘅，俾掌聲，俾掌聲。你都好中意我哋呢個新嘅產品啊！好中意，所以好想聽。嗱，其實我哋呢個產品咧，除咗話即係講個回報啦，即係一路財富增值之餘咧，其實都有其他一啲傳承嘅功能嘅。咁啊，尤其是阿蕭咁啊，你有小朋友啦，都想將自己嘅傳承去下一代係嘛？絕對想，絕對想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呢個計劃咧，其實即係而家睇到畫面啊，都有啲傳承嘅功能。咁啊，靈活取，咁啊，另外譬如舉例啊，保單承繼人，譬如舉例，你想將單即係傳承俾下一代，傳承俾下個仔，佢繼續咧去持有張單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其他安枕服務、無憂服務啊，甚至乎即係我哋身故賠償咧都有唔同嘅支付選項啊。使唔使講多啲俾你聽？可以啊，我想聽啊。即係你都想聽㗎嘛，係咪啊？你要流露到渴望想聽先。仲有咧？會唔會仲有更多啊？好嘢啊！嗱，所以我哋呢個計劃咧，你可以選擇攞錢，即係每個月頭先講啦，入錢去你戶口啦。如果 touch wood 啊，咁啊真係即係不幸身故啦咁樣，咁我哋都可以咧一次過提取嗰個benefit，又或者咧分段提取又得。咁啊頭先講過啦，保單承繼人啦，可以將個保單咧承繼去下一代啦，承傳去下一代啦，亦都有個安枕無憂嘅服務。咁啊可以指定你嘅家人，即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啊，身體上喪失行為能力嗰時咧，指定屋企人咧可以幫你咧保管住張單。有唔同呢啲 features。我哋啲同事好熟㗎啦，其實呢1000人，所以頭先嗰扎嘢咧都係講俾你聽嘅啫。即係全場得我一個唔知嘅喎。係啊。咁你哋係見我咗喎，其實。如果我聽到呢個安枕無憂嗰個，我梗係開心啦。我而家即係真係啱晒我啦。即係以前拍戲嘅時候咧就冇得瞓啦，而家就係可能小朋友瞓咗，我先可以瞓啦。咁啊，仲可以咧，即係仲有咧，你知唔知分別咧？導演有時話OK。Ready action 咁樣，而家翻到屋企咧就等我婆講，好 ready 換片咁樣咯。我睇你眼神都好大壓力。原本 ready action 變咗 ready，即刻換片。換片真係難嘅，而家因為佢喐動咗好多嘅啫，唔係比以前咁簡單咁樣黐兩黐就搞掂。你講開小朋友咧，都係要小心嘅，其實就因為頭先你講得啱啊，即係 BB 會喐嚟喐去啊嘛。係。我個仔真人真事啊，1歲嗰陣時咧。換衫嗰陣時喐嚟喐去咧，佢喐到自己隻手斷咗幾年嘅。真係，我個仔1歲嗰陣時已經打石膏㗎啦，其實。咁係咪生得太遠？你喐喐下都會斷手嘅？唔關我帶個仔啊去睇醫生，跟住個醫生同我講咩？佢話：阿陳生，我要報警啊咁樣。佢話我虐兒啊。咁跟住梗係唔理佢啦，即刻去帶佢睇個兒科骨科教授。係。你
你知唔知嗰個骨科教授幾犀利？揸住睇住張 X 光片喎，好似睇武俠片咁樣喺度熬下隻手，熬翻正嗰隻手喎。哦，真係犀利真係。哦哇！你個仔唔會發生嘅，唔使擔心。我而家想翻屋企睇睇佢先，因為擔心啦，唔使擔心。好似講到我嚇你咁樣。喂，你個仔好得意喎，講下你啲相嘅。係啊，而家1歲1個月。嗰個綠色嗰陣時嗰個咧就係聖誕時候幫佢扮成一棵聖誕樹咁樣嘅，跟住呢一個先呢一個就好似媽咪嗰日我哋去尖沙咀香港城，我哋帶佢去睇船，因為咧其實佢係好中意去街嘅，即係每一日咧我都會帶佢去唔同嘅地方。其實大埔最多，因為我住大埔嘅，咁跟住沙田啊、大圍啊，咁而家好多咧嘅街坊咧唔係認得我同我老婆，係認得佢。因為我哋戴帽戴口罩咁樣，哎呀哥咪燒蝦，跟住先望我，你咪燒條鴨，即係好紅啊！而家呢個哈哈真係，得唔得意啊我仔？多謝。佢都有 potential 做童星我覺得個個。佢阿媽俾唔俾先啦？佢做童星，你又再可以早少少退休㗎啦。係喎，當我哋忙緊拍戲嘅時候，我就可以環遊世界喎。唔錯啊！喂，咁啊講開 BB，又講開頭先你好有壓力，即係 ready action 啊變咗 ready 換片㗎嘛。有陣時睇劇或者拍劇嗰陣時咧，就即係做英雄保護女主角，而家咧就要保護 BB，唔好跌落床喎咁樣嚇。係啊，佢即係都幾喐動得多㗎，所以其實好擔心佢會有時會跌，因為佢都受過傷㗎啦。原來佢受傷嗰下咧係。哇！嗰個內疚咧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好內疚嘅，你整傷咗一次係。咁啊，不過我亦都有試過一次，諗住一邊抱住 BB 嘅時候咧，一邊揾奶嘴一邊諗，喂，而家我真係要企得好啊！真係唔好即除咗佢唔好有事，我自己都唔好有事，因為我 feel 到全家都喺我手上。咁啊，你有冇咁嘅感覺咧？我都抱唔起我仔而家，我冇咗呢個感覺一段時間。20歲啫，抱得起嘅。OK啊，冇嘅。所以咧，你好似我咁高抱唔起佢啦已經。所以你而家會明白咗一樣嘢咧，即係成熟啊，唔係講緊你有幾咁靚咧，而係講緊你會識得去驚呢個如果啊。如果當自己病咗嘅時候會點咧？如果我停咗工之後會點咧？呢啲問題一出現咧，你就知道你買保險咧唔係買嘅，唔係買俾一個人，係留俾你外邊。你做我哋嘅宏利代言人真係嘥咗。原來你講下咧，唔經唔覺已經講咗去我哋第二個嘅新產品度啦。你都係講呢句嘅。我哋第二個新產品咧，個意外保障係一個終身入門級嘅意外保障，似乎咧都好適合你喎，蕭啊。咁我又聽下先。唔係到你講，唔係到我講咩？跟住，唔好意思。有一樣嘢一定要講嘅就係咩？意外呢樣嘢咧，你永遠就唔會 plan，但係你可以去準備啊！即係做咗爸爸之後咧，有啲嘢咧，我寧願一世用着，但係有事嘅時候咧，起碼屋企唔使亂。因為咧，我自己咧有個親身嘅經歷咧，就係我喺橫店拍戲嘅時候咧，咁因為用咗內地一啲武術指導啦，大家語言溝通上咧有啲問題。咁我當時咧就喺一個酒家3樓咁啊吊威亞咧就要講我撞爛咗個欄之後咧就插落去下邊嘅地下度，但係竟然嗰個武師係收到嘅指示係照放我落去。其實係總之我一撞爛咗跌出咗個畫面之外，其實可以拉停㗎啦嘛，佢冇拉停㗎喎。好彩嗰度係有紮紙皮盒，結果就3樓插咗落堆紙皮盒度。跟住我起身嘅時候，哇好痛！跟住起完之後，砰一聲搭翻落去，喐唔到喎嗰一刻，我好驚，一來驚，我而家真係傻，我驚部戲拍唔晒喎，我第一個主死啦，部戲拍唔晒。咦唔係喎，如果我咁樣整親成個尾龍骨，整親呢一個地方，我可能一世都行唔翻添。嗰次個經驗係好驚，咁後尾真係俾我諗換咗成1個鐘頭到啦，慢慢開始有翻，即係開始你 feel 到個身喐得翻咯，即係我好彩嗰陣仲後生咯，同埋嗰陣紙皮又真係救咗我，如果唔係我真係今日嚟做嘉賓嘅絕對唔會係我。哇！真係好驚險喎，我都有類似嘅經歷啊。你我想聽下係咪有斷呢隻手啊？唔係啊，我3月頭啲同事話好數，
結果冇數好似跌落地咁樣。到到3點鐘佢哋救翻我，佢哋3點鐘即刻好冇事咯，差唔多就同你俾啲掌聲咧就咁啊！喂，talk show 咁都笑，得意之選嚟喎！哇，轉數咁快嘅你！唔係，我都係身同感受啫，即係有感覺有感而發。我都明白，我都明白你感受，好似3樓跌落嚟咁樣，好鬼啱嘅。跟住3月中我冇事，佢哋救翻我哋，啲掌聲多謝你哋，救翻我哋，救翻我哋。多謝在座過千年救命英雄係嘛？係啊，唔係淨係我跳落去 Albert 同我一齊跳落去嘅3月頭嗰次。咁啊嗱，講開意外保障咧，咁啊我哋呢個全新意外保障咧就唔係淨係香港人適合㗎，其實就非港澳人士、小朋友都可以買。咁啊，我哋嘅 slogan 係咩咧？保終身，冇事咧攞翻錢。咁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買啲意外保障，冇人想 claim 嘅，因為冇人想發生意外。冇錯。咁啊，但係冇事又好似蝕咗俾你咁樣喎，咁樣冇事可以攞翻錢咁樣，咁啊唔會好似蝕咗俾你咁啦。好費平，咁啊，所以希望咧就俾到個客人一個安心啦，咁樣呢個亦都我哋即係運美嘅宗旨嚟嘅嚇。放心晒，咁我就聽到。我呢個我都要買定先，唔係講笑，因為真係冇事唔蝕，有事就唔驚啊嘛，係咪？呢啲先係最貼地嘅保障嚟嘅。哇！你好押韻喎，俾啲掌聲下呢個啊！仲係啦，佢仲講多次啊！頭先嗰句係咩話？咩啊？頭先嗰句押韻嗰句係咩話？喂，呢啲係做出嚟喎。你嚟多次啊！嗱，冇事就唔蝕，有事就唔驚，呢啲就係最貼地嘅保障啦。仲有一句再正啲嘅咩啊？人生冇 NG， 但係有 Plan B。喂，仲有你俾咗掌聲啊！小華，打油詩專家有押韻，係前啲醫館嗰度咧，會有一個棟篤笑嘅係話俾大家因為我成日都嚟快飛啊！喂，未完嘅，未完嘅。好，咁啊，喂 Aaron，我哋都賣咗唔少廣告。係喎，唔係我賣你賣一齊都係賣廣告。係啊，都係咁講。不如都講下你嚟緊啲 plan 啦，同大家分享下你嚟緊有咩動向。哎呀，太好啦！你而家真係俾時間我賣廣告嘅。咁咧嚟緊好快咧就首先會有兩個節目出現啦，一個咧就係叫《摩恩女團》啦，咁啱啱已經完成咗啦，咁好快就會出街㗎啦。咁嚟緊咧又會有一個叫夫妻肺片嘅節目咧，就係講一啲夫妻間嘅一啲日事啦，咁啊請一集嘉賓上嚟嘅。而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係咧5月2號中山有個個人音樂會。如果大家咁啱去咗中山嘅，歡迎嚟睇我嘅音樂會，歡迎訂購VIP 飛係嘛送1張買10張，真係睇先，梗係啦係嘛？一人睇 show 一家人都可以享受噶嘛，我請你啫嘛，我冇請你家人喎，但係你唔係你要請家人係嘛？你唔愛錫家人，我唔請你啊！係啦，同埋講咗好耐啦，即係同埋嚟緊亦都會有電視劇嘅拍攝嘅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好快大家都可以喺電視劇再見翻我啦。多謝晒，多謝今日你兩位目標啊，各位聽眾多謝晒你哋。其實又多謝蕭今日嚟做咁多事業嘅分享啦，同埋對家庭升級生活嗰個情況啦，咁亦都同我哋分享咗我哋新產品啦。我哋新產品第一個年金產品啦，咁啊終身派一世咧都有錢收，咁啊即買即可以攞錢，咁啊終身保證現金流。呢個中意啦，係咪？中意呢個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意外保障啦，咁啊意外保障咧，同事撳掣啊，係啦，意外保障終身保，冇事攞翻錢，咁啊一個好抵買嘅保障嚟嘅一個意外保障，咁啊人生唔同階段咧都值得有一份啱自己嘅保障。咁啊阿蕭，你如果想早啲退休咧，快啲同我哋嘅同事去傾下，做翻個 financial planning。好，咁啊總會有啲啱你嘅產品。好 ，OK。冇錯，人生升級咗咧，其實保障都係同步地一路升級嘅，即係早一日有就係早一日安心，係咪？咁啊今日多謝晒黃仔嘅邀請，亦都開心同大家同你分享咗咁多。我哋嚟緊會合組嗰個溝通嘅 ，OK。再次俾掌聲先。多謝晒，俾掌聲一句，俾掌聲你自己，繼續揾到好成績翻嚟，阿拉就唔使跳樓。多謝晒 Ivan 同埋 Edwin 嘅精彩分享，請兩位留步，而家可以一齊影張合照先。
好。好，請兩位留步，我哋而家會致送紀念品。好，唔該晒，多謝晒兩位，請各位可以到台下就座。